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今次咧，路人乙借出嚟嘅一盒好特別嘅935。嗱，我相信咧，我之前講過935嘅田宮嘅，咁但係呢一架咧唔係田宮嘅呢個牌子啊 Imai。我唔知大家對於呢個牌子熟唔熟悉啦，78年嘅古董嚟嘅，即刻開始啊！嗱，喺我手頭上呢盒 Imai 嘅保時捷咧係啲咩情況之下，咩年代嘅產品咧啊？我揾到咧，嗱我就拍片拍過呢個1976年嘅田宮934，跟住咧935、1977年嘅我都拍過啦。呢兩個之後咧，就係78年嘅呢一架啦。咁咧我見到呢個田宮嘅主打車咧，78年咧應該咧就係呢架林寶基尼。OK。咁咧 Imai 咧就78年出咗呢一盒，呢個首先令我覺得咧相當特別嘅嚇。咁佢咧點樣可以喺2年之後又出嘅相類似嘅保時捷咧？嗱，除咗保時捷935之外咧，咁嗰陣時有78年版本，咁所以咧佢有少少改變嘅，個車型咧都同田宮嘅時候嘅935咧有啲分別啦，已經後期啲啦。而最大分別咧就係雙摩打。咁呢兩個摩打咧，可以係兩個380，或者咧可以改540、50都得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嘅賣點啦。話唔定佢喺呢度咧，希望有一個突破點咧，就同田宮咧有啲分別。咁佢都係一間日本廠嚟嘅。我嗰陣時 Imai 咧，我係曾經買過 Imai 嘅1:24嗰啲玩具模型車啊，即係就咁入電我嚟放嗰啲啦嚇。咁我都記得呢個牌子嘅，咁但係我對呢個牌子嘅印象咧就麻麻地，因為嗰陣時啲車咧比較簡單啦，佢亦都唔係好像真嘅，即係唔係好多嘢砌嘅。咁主要都係行個摩打啊、2粒電啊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唔諗到咧，佢78年嘅時候，佢竟然有啲咁嘅嘢。咁大家可以望下佢側根係點㗎？咁啊都係咧，好似934嗰個設計咧，76年田宮嘅車咧，將4粒電芯咧就擠喺後面，接收電芯擠喺後面。跟住咧，佢可以用2個摩打或者用540啦。呢度佢只係應該擠咗個540喺度做一個示範。呢個係畫圖嚟嘅啫嚇。跟住咧係應該係6瓦嘅 NICD 電，有機變。servo 要擠喺前面，因為呢嘅1:12嘅。比較裡面比較逼夾嘅，咁跟住咧個接收係擠喺嚿電上面嘅，咁有少少咧呢個即係重心上咧有啲同田宮車有啲分別啦。咁個轉向都係一貫嘅嘢啦嚇。佢亦都好似田宮後期咁咧，嗰個將嗰個散熱咧個電阻嘅散熱咧，即係車頭啊個電，即係嗰個機變嘅電阻咧，用咗條咁長嘅電線放喺車頭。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嘅一個做法啦。除咗田宮嘅嗰個 Toyota 959啊，或者Toyota 斯力卡，去到好求其80幾年先咁做嘅嘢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大部分嘅車嘅散熱都唔會咁樣得咁得意嘅象徵，即係車頭嚇。咁咧，但係好多嘢都係英文嘅，我見到嚇。咁呢度咧差唔多，頭先我講嘅嘢都噏咗啦。咁佢話啲泵把咧都係好犀利嘅。咁嗰個chassis 咧，即係嗰個底架咧，就用 Duralumin 咧，就係啲鋁合金製造啦，咁類似咁啦，有啤領 OK。咁我諗相信呢個咧就係大家最覺得特別㗎啦。我唔知你點諗啊？我覺得最特別係用2個摩打去推動呢架車。咁應該咧食電就食多1倍啦，速度啊應該快唔夠1倍啦。咁呢個大家應該明白啦嚇。通常個效率嘅問題咧嚇，多一個摩打唔等於可以快1倍嘅嚇。好，雖然係盡快開盒，但係都會講翻個盒嘅嚇。咁呢度咧就有啲尼龍嘅碌鈴，咁即係話唔係塑膠㗎啦，爛啲嘅嚇。加咗尼龍落去，呢啲嘢比較韌嘅。咁跟住咧就係佢話嗰個咧又細又厲害嘅變速 ，OK， 仲要係高壓嘅。咁其實高壓極都係嗰6瓦嘅啫嚇。咁當時6瓦可能係已經係高壓嘅啦啩咁。跟住咧就可以裝540、550嘅摩打啦。
亦都可以裝兩個380嘅摩打啦，又有齒比揀啦，起碼有9個組合啊，3個大嘅減速齒，有3個摩打齒，咁於是乎有9個組合啦嚇。咁就係呢個外殼啦。嗱，Yamaha 1978年出呢一架，早佢1年嘅呢一架咧賣緊11000日元。咁我唔知道 Yamaha 打算收幾多錢啊？如果你知道喺香港有得賣，或者當時日本賣幾多錢咧，話俾我聽。而家揾佢都揾唔到真正嘅資料。我相信都係萬幾日元嘅啫，最多。咁如果佢平啲就更加好啦。咁但係佢似乎俾咗2個摩打喎，會唔會因為咁就貴啲咧？會唔會因為有啤領係貴啲咧嚇？不過網上面就厲害啦嚇，呢架咧。因為古董咧，就炒到8000蚊港幣咁上下，唔知佢貴啲定平啲啦。今天嚇，因為咧計翻40幾年嗱，正確如果係嘅話，依家係78年買嘅話，47年嘅古董嚟嘅，咁我打開都要小心啲啊！因為個殼咧其實都係好新淨嘅網絡，又係比較白嘅雪白啲嚇。咁裡面嘅內容咧，咦都仲係好新。嗱，例如個說明書咧都係筆直嘅，咁就唔會話睇到殘晒嘅。咁我諗相信佢之前嘅擁有者唔多。嗱，譬如我嘅一咁拎都要小心啲啊，咪整巢就唔好啦。呢本應該係說明書嚟嘅啩。陣間傾，跟住咧呢度有另一份嘢，唔係英文嚟嘅，唔知咩國家語言啦。咁你認得嘅話咧，都唔使再留言啦嚇。咁啊，呢啲全部咧都係希望睇嚟咧，都係希望咧即係賣出外國嘅。咁咧經我查證之後咧，呢本係德文嘅說明書嚟嘅。咁裡面應該係全部德文，咁唔通呢盒嘢賣咗去德國係出口貨嚟嘅？跟住咧，阿路人月仔德國度買翻嚟嘅，真係唔奇啊！好啦，77年嘅935田宮咧就俾膠殼嘅硬膠殼，而家呢個咧唔係硬膠殼嚟嘅喎。呢個係 Lexan 殼噴咗油喎，咁呢個 Lexan 殼咧係好厚嘅喎。OK 嗱，而家呢度望到咧有少少裡面甩咗嘅花痕，咁睇嚟咧就係原廠噴咗嘅。咁亦都見到咧有啲燈位咧呢度咧就唔係噴得咁完美嘅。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噴咗嘅Lexan殼，好矮嚇，即係成個車身係好矮嘅。原來有啲咁嘅嘢嗱，我相信呢架車咧一定唔止11000日元嚟嘅。當年嘅話係會貴過田宮車嘅。咁亦都係希望賣即係出口嘅。咁而家你望下佢嗰個形狀咧，雖然佢係935，但係係78年嘅版本啦，93578咁啦嚇。咁所以個車頭咧，同田宮嗰個935咧好大分別嘅，呢個大家望到啦。雖然都係馬田嚟嘅贊助商啊，咁你都見到咧個盒咧都有 Martini 嘅贊助商嘅花款啦嚇。咁裡面咧就有一張好幾靚嘅貼紙嚟嘅，咁但係呢啲貼紙應該咧就係搣出嚟或者戒出嚟黏嗰隻啦，就唔係水印貼紙啦，因為個殼咧就係 Lexan 殼。咁亦嗰陣時嘅皺紋膠紙係咁嘅樣嘅嚇，咁啊有2架車嚟咁，我而家見到啦。上次嗰架童夢0咧，又係有啲咁嘅皺紋膠紙嘅，咁啊同而家嘅當然爭得好遠啦。但係我相信呢種咁嘅遮住嚟噴殼嘅膠紙咧，都係有啲延展性嘅，黏落去嗰個殼嘅底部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咧就唔會有即係皺紋啦嚇，希望到時嚇。咁而家呢度點解佢又會俾塊咁嘅嘢咧？佢既然幫你噴咗個殼啦，呢個唔知點解，話唔定咧當初
係有兩個版本啦，一個係噴咗，一個未噴都唔奇，咁所以有呢張咁嘅紙掛，好難考究。好嗱，拎走咗個殼之後咧，我睇下攞唔攞到呢塊底板出嚟先，係得嘅。咁咧嗱，呢塊底板幾厚咧？校準個焦距先啊！我諗真係1mm 嚇，呢個真係好清楚嘅1mm啦，今次。咁佢係 Duralumin，咁嗰陣時咧就有好多車都係選擇呢種鋁合金嘅。咁亦都唔需要做任何嘅加工，唔係 CNC 啊，係閘出嚟跟住接嘅。咁我相信係咁整啩。咁但係而家啲鋁合金7075咧就唔可以接嘅，一定要車出嚟，因為佢一接咧就裂㗎啦嚇。以前呢種咧就可以咁，反而呢一種咧就會撞攣，但係咧就好少撞爛。嗱，跟嚟仲有一條咁幼嘅天線啦嚇。咁咧車鈴同車胎我都攞到出嚟嘅，你睇啲車鈴少透明嘅白色，明顯係一種尼龍嚟嘅嚇。咁究竟溝幾多尼龍有幾多膠咧？我當然係唔識啦嚇。咁但係呢啲一定係難爛啲，唔會咁容易裂嘅。咁但係你撳落去可能有少少彈力嘅。咁啲車胎咧保存得好好啊，車鈴都保存得好好。嗱，我唔覺得條鈴咧有啲咩變黃，因為佢都係原本有少少透明嘅白色。咁睇嚟啲料咧喺呢方面咧就好過田工少少嘅。嗱，一個講到內部嘅構造比較雀躍嘅呢個部分咧，就大家見到好得意嘅，佢嗰啲大嘅減速齒咧，裡面係有一嚿金屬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將呢個膠齒整落條軸度咧，係有機米上實嘅。咁但係咧睇落去，大家就會發現咧，咦冇差速嘅喎。咁有好亦都有唔好啦。佢有3個大餅齒俾你，大嘅減齒俾你，有3個摩打齒俾你。喺減速上面佢就好多選擇啦，但係喺差速上面咧就零貢獻啊！知道就係一個特別。有啤領嘅，依兩粒啤領咧咩 size 到咧？係咪5乘8咧嚇？5乘8嘅啤領當時係貴嘅，因為咧越細嘅啤領當時咧係有製造上咧即係呢個價錢唔少嘅。咁跟住裏面仲有啲好得意嘅軸嘅部分啦嚇，車軸嘅部分又有機米位。咁呢啲應該係殼柱嚟嘅，3條金屬殼柱應該係鋁嚟嘅。咁啊，連嗰個殼柱夾都已經擠埋落去咧，殼夾已經擠埋落去啊，好奇怪啊，唔分得開嘅。咁跟住呢度有個電阻啦嚇，呢個電阻就係嗰個機變嘅電阻啦，好大嚿喎，幾多咧？10個 W 1個鵪啊，差唔多啦。嗰陣時同我哋買到嘅嗰陣時差唔多。咁跟住咧就有個摩打座，呢個摩打座咧佢未能擠啤領，有啤領位。咁如果啤領位咧裏面擠嘅，唔喺出面擠，呢個覺得有啲奇怪啊。通常喺出面就方便啲啊，咁你就係咁套啲嘢落去，令到嗰兩個啤領唔會甩出嚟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喺裏面，咁即係裏面都有辦法頂實佢，等個啤領唔會喺裏面走出嚟。啲設計上咧有啲奇怪啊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呢紮密啲窿嘅細啲窿嘅，一定係380摩打嘅位置啦。咁但係都係向住呢個軸心走，咁所以咧佢嘅距離應該係一樣。咁冇理由兩個摩打齒啊唔同大細啊。咁所以佢如果你用兩個380嘅話，必須要相同大細嘅摩打齒啊嚇。如果唔係就摩打頂摩打。540就真係呢邊嘅。如果你用540嘅話咧，你就真係呢一度啦嚇。咁呢度仲有個380嘅位，即係話咧好得意喎，有兩個380可以打橫，唔通咁樣係應該唔夠位啊嚇。咁啊，但係方向上咧就好多選擇。好嗱，個變速咧係咁嘅樣。咁我俾幾秒大家諗諗呢個變速有啲咩特別之處啊？3、2、1嗱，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得3塊金屬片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佢變速咧只係得快中同埋冇速度，即係得兩個速度啊，得慢同埋快，冇中間嘅嚇，應該咁講嚇。咁所以咧嗰粒電阻咧都係得
一粒嘅啫，好多時候有兩粒或者中間有一個極走出嚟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得一粒電咗，而嗰個金屬片咧得3個金屬片嘅，即係話咧佢得2前速嘅啫。咁呢個就係有啲搞嘢啦。即係如果有咁多個摩打又可以咁快得2前速嘅，一定難控制好多啊。咁大塊呢啲片嘅話，相信就係擠servo 嘅位置啊。嗰陣時咧個 servo 可以好大，咁所以咧呢度可能真係成個位霸晒都唔奇啊。咁仲有啲工具啦，咁有條車軸。嗱，打開個盒仲有咁多其他零件嘅，咁令我有少少覺得驚訝嘅咧，就佢原來唔係送380個，佢送咗個540摩打。咁呢個540摩打咧，當然又有啲唔同啦，因為佢又唔係即係嗱呢度啲窿位，大家都感覺到有啲唔同啊。嗱，而嗰個杯士咧，都個位有啲唔同，大家望一望啦。不過咧，我花咗好多眼力望到。佢都係萬寶寺摩打嚟，呢度有萬寶寺嘅名。咁而啲電線咧比較上咧又幼啲嘅。咁嗰陣時有啲咁嘅摩打。當然啦，即係我而家手上揸住個咁嘅摩打咧，我相信我都一定唔會攞嚟使用㗎啦。就算我玩呢架車嘅話咧，呢個摩打都成為一個古董，我收埋佢。咁我相信呢個係一個電兜嚟嘅，但係呢個電兜係金屬。又係 Duralumin， 唔知咪又係鋁合金嘅咧嚇。咁嗰陣時啲包裝都幾好啊，佢每個有個別嘅包裝，咁即係話如果你需要買呢啲 parts 咧，佢就亦都係就係咁嘅樣咁賣俾你都唔奇嚇。嗱，呢咁大嚿嘅金屬件咧，我就見到嗰個頭先嗰幅畫咧，就應該真係車尾嘅。咁啊個開關掣就喺車尾啦。咁即係話個車尾都有好安全嘅保護。你睇下嗰個厚度咧，我相信咧1.8度咯，又未夠2，1.7度啦嘅厚度咧，仲厚過底板嘅，愛嚟保護架車尾啊！即係如果架車唔夠人快，俾人喺後面撞嘅話咧，都有一定保護作用啊！咁咧呢塊細塊嘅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個風翼嚟啊！唔好唔記得依個係1:12嘅車嚟。係1935-78年版本嘅嗰個尾翼，咁而嗰個泵把咧，車頭嘅泵把咧有咁多窿位，睇嚟都可以褪前褪後咧，去就翻你萬一唔係呢個車殼啊，或者同個車殼有啲匹配啊，咁想出啲入啲啊，有啲咁嘅選擇。咁仲有一個轉向，個轉向咧已經係尼龍膠做嘅，拉環做，我相信呢個就穩陣好多啦。78年嗰架76年嗰架田宮嘅934咧，就用啲金屬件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轉向咧，我相信反而係好啲嘅，用一個尼龍嘅物件啊。咁咧呢一嚿大嚿嘅咧，就係俾人擠喺車頭個硬泵把 ABS 泵把前面，再加條軟嘅泵把嘅。即係唔好大家一齊傷啦，不如大家都唔使傷咧。就可以用啲軟啲嘅嘢去令到個撞擊減少一啲損壞。車尾都有2嚿咁嘅嘢嘅。咁同樣如果人哋喺後面撞到嘅話，亦都少啲損傷。如果嗰陣時其他車輛有啲咁嘅嘢就好啦嚇。咁呢一包咧應該就係啲推杆嚟啦。咁點解3條咧？因為咧車頭係需要2條嘅。咁跟住咧，即係轉彎嗰2條啦嚇，一左一右。另外嗰條咧就應該係變速嗰一條。好，咁花少少時間知道呢啲嘅咩金屬件啦。呢2塊金屬件咧，有2塊嘅 L 字嘅金屬件咧，就係愛嚟緊個車架，即係個車底板有兩邊嘅位置走出嚟咧，就即係整實個車殼嘅，即係車殼。同個底板嘅接駁位嚟就用呢2塊。呢嚿咧，大家估下係咩啦？就係嗰4粒電芯可以擠嘅位置嚟。咁仲有一啲嘢唔使大家俾心機睇嘅，螺絲啦、絲母啦、機米同埋6角匙啦。
又有包螺絲啦，有包大啲嘅絲帽，睇嚟係碌嗰4粒啦，同埋一啲戒指啊咁啦。仲有最後咧，好多車都係咁樣包裝。當時日本車啊，呢度有除咗條橡筋已經斷咗之外咧，應該咧就有潤滑油同埋強力接着劑，應該有2條強力接着劑，睇嚟係黐實嘅車胎同即係海綿胎同埋個拎嘅。咁呢一支咧就應該咧係潤滑油嚟嘅，唔知係咪咁簡單啦。咁另外咧仲有雙面膠紙，咁咧相當可愛啊！路人乙借出嚟嘅嘢竟然咁有趣味啊！第一就係全部係德文嘅，除咗有啲英文咧，即係依啲包裝字眼之外啦嚇。咁原來係即係賣出外國嘅，咁呢啲亦都好得意啊！噴埋嘅殼，咁我從來都冇諗過Imai會有呢一啲產品，仲係曾經見過呢架車啊，或者買過呢架車玩過啊，最緊要留言啊嚇！咁而家呢度咧，如果我買咗呢盒嘢又唔識德文嘅話咧，除咗查之外咧，你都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佢都好清楚嘅，你睇下佢嗰啲格式嗰個風格咧，其實同一貫嘅日本田宮啊嗰啲模型鋪咧好相近。咁啊，仲其實好清楚啊！咁嗰陣時已經有海綿胎嘅特別膠水嘅啦。咁咧開始叫你砌個車頭轉向咧，同田宮係一樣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就見成盒嘢我都見唔到有啤令喎，咁唔通要真係出動自己買啲啤令？我見到有膠杯士嘅，咁真係愛嚟俾膠杯士擠落去咯嚇。佢只有2粒啤令贈送嘅啫。如果講滾珠續成，只有2粒。咁呢度咧就整後邊個車擔啦，唔係都係車頭個車擔嚟嘅，依然係。跟住咧就係頭先嗰2塊金屬片，我嚟固定個殼嘅金屬片咯。跟住啊，整尾嘅車擔啦，尾嘅車擔最後嗰個位咧有電芯嘅，咁亦都有好大個泵把，尾泵把上面咧就有殼柱嘅，原來喺個最尾嗰度咧固定個車殼。跟住好啦，嗱呢粒，係啦嗱，嗰粒啤令如果咁樣黏上去嘅話咧，即係擠上去嘅話咧，要黐實啊，真係論盡啦，因為裡面冇嘢頂住啊。頭先我估計嘅問題就產生啦。咁但係以外咧就唔使擔心咁多啦，因為咧如果黏實佢嘅話咧，咁你出面就唔會甩㗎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呢度就係講啲摩打啦，點樣選擇咯。咁你可以頭先講過嘅組合都可以選擇。咁啊，睇下係咪2個380咧個齒比就唔同啦，冇錯啦嚇。2個380嘅齒比咧可以揀個大啲嘅摩打齒，細啲嘅減速齒都得。咁跟住咧，就砌摩打齒，跟住咧就整個機變嘅支撐啦，同埋嗰個電盒啦。咦？又走去跳整下車殼，咁呢個車殼呢個形狀啊，呢啲咁嘅設計同田宮咧非常相近，都好靚啊！咁跟住，咦？叫你整 servo 啦，嗱個 servo 係咪黐實嘅咧？係嘅，雙面膠紙黏落去嘅啫，係冇支柱嘅，冇 servo mount 嘅，咁啊撞咗之後有機會甩嘅嚇。咁啊機變嗰個 servo 都係黐實嘅啫，睇嚟。跟住整電盒、開關掣，好啦，嗰嚿 NICD 就咁擠。擠咗，個仲要咧，嗰條電咧就一早同嗰個接收綁實，
用橡筋綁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插嚿電就會插埋個接收噶啦，揈下揈下噶啦，咁就因為啲嘢都插住噶嘛。好，跟住就叫你吸埋個殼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明白嘅，嗰陣時啲嘢咁大嚿咧，要塞晒喺個93578嘅車殼裡面咧，有啲困難。咁亦都可以保持個車殼咧，就唔使夾硬變形啊，整到好高晒咁。咁砌出嚟咧，可以好靚仔嘅。咁呢度咧，本人就唔識德文嘅，咁所以咧，都係應該啲調教嚟嘅。咁啊話俾你知個機變又係個速度咯，可能係咁咯。誒，直情有速度喎，厲害。OK， 最快嘅速度550嘅，唔係540嘅速度最快，55 km， 即係根據佢嘅。即係話俾大家知啊，55 km 速度啊！呢個圖表，我相信大家有啲興趣。好，咁其餘嗰啲說明書可以唔理啊，呢度得意啊，大家睇一睇啊。咁我相信冇乜邊架遙控車會話俾你知用咩摩打，有啲咩真實嘅 km 千米啊，即係公里速度。依架都係1001架啦。如果有第二啲車話俾你知咁嘅，即係咁準確嘅用540摩打點、50摩打點、350摩打點咧，咁你話俾我知，我未見過有說明書會講呢啲嘢嘅。嗱，除咗說明書再跟嚟，仲有一本注意事項嘅，我相信。咁第一版我睇唔明啦，咁但係都係講啲遙控設備嘅嘢嘅。第二版咧，嗱呢度你睇唔睇得明咧？講呢啲 band 啦。咁你如果唔識咩叫 band 嘅話咧，咁都唔使明㗎啦呢個。呢一度咧就當然係講架車嘅操控啦，即係嗰兩支棍係咩意義啦。跟住叫你首先即係走圓形先啦。咦？跟住複雜啲啦，即係你要調轉。counterclockwise 同埋 clockwise 都識行啦，跟住識得打八字啦，有一步步咁樣由唔識揸變成識揸啦。咁跟住咧就叫你跟一啲 track 去簡單嘅 track 去行啦。如果行到就更加好啦。跟住咧呢個圖大家應該都好留意到嘅 Arduino 啦，唔識呢個圖都唔好玩遙控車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咦又講下啲大彎同細彎啦。跟住應該係講 racing line 嘅啦，即係究竟嗰條行車線應該點樣選擇啦？我都幾得意嘅，好多文字嘅。咁跟住咧，咦，哇，複雜啲嘅技術啩？好，有啲安全事項啦，車胎叫你做乜咧？唔通係唔明白？跟住呢度咧，叫你唔好做乜鬼，嚿電嘅安全啩，係咪叉電嘅安全啩？好，有啲好得意嘅嘢，冇理由喺呢度起步啊，所以叫你都係安全事項嚟嘅嚇，好得意嘅嘢啊！咁嗱，再一次證明咧，呢架車係來自 Imai 嘅1978年嘅產品嚟。咁我相信咧，有人都會喜歡咧去 collect 啊，即係收集呢啲舊模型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考慮下留個聯絡咧，同路人乙自己傾下嘅。嗱，喺度再一次多謝路人乙啊！佢借出呢啲模型咧，我完全未見過。咁多年咧，我唔知道 Imai 咧有出遙控車嘅。咁我唔知道嗰陣時香港咧係咪都係好少呢一類咁嘅車啦嚇。嗱，如果中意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仲可以睇翻之前嘅所有其他古董模型嘅，跟住嗰個播放清單啦。亦都可以睇翻我啲新嘅模型嘅。我唔係淨係講古董模型。追蹤住我，再見。